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聖誕節快樂啊！咁咧就今日25號咧就係一個中澳春城一個交樓嘅大日子嚇。咁咧就現場咧就係37棟嘅交樓現場。咁咧就目前咧亦都係好多香港朋友咧都陸續過嚟呢邊交樓啦。咁今日交嘅咧就係一個37棟一個單位嚇。咁我將個鏡頭咧就轉向37座呢度啦。嗱，咁咧就最先收25號咧就37座。如果你係其他座嘅業主，咁其實咧你有收到收樓通知書咧，都可以提前過嚟都冇問題噶啦，或者係延後都 OK。嗱，咁呢度咧就係37座嘅單位啦。樓下咧就係佢嘅兒童設施。咁而家呢邊嘅話咧就賣緊4期，仲有啲單位咧，譬如103平方嘅咧，高層咧，依家賣緊都係120零萬就可以賣到啦。比之前咧，相對嚟講咧係優惠咗嘅。如果你近期都有關注緊中澳春城呢邊啲單位嘅話咧，不妨咧過嚟睇睇。包括嗰個118平方嘅河景單位啦，咁佢而家賣緊嘅價錢咧都係160萬到，係嘛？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同我查詢。咁中澳春城而家現時嘅優惠政策咧，就係賣緊呢啲咁嘅現房咧，就12000幾一平方嘅。咁佢有送嘅咧就係全屋嘅家私電器啦，跟住個車位20年嘅使用權啦，包括埋咧就係贈送你每個月3000蚊嘅月供補貼嘅。所以話咧，近期咧想喺呢邊置業嘅呢個樓盤咧，你不妨過嚟睇一睇。咁而家見到咧就小區嘅實景啦。咁講翻我哋中澳春城嘅周邊配套啦，就係咧小區門口咧就有翻香港嘅直通巴士，而且咧翻拱北嘅話咧有嗰個奇關車站嘅翻到去嘅，所以啊出行嘅話交通都好方便。咁而商業配套方面嘅話咧，就係有華發商都啦、優越城啦，咁呢啲咧通通都係10到15分鐘可以去得到嘅地方。相對嚟講咧，配套比較成熟，樓下自己嘅街鋪咧亦都係開晒。想要近關口，又要配套成熟嘅話咧，呢個樓盤咧就可以俾到你一個體驗啦。嗱，咁呢度咧就係小區門口啦。我哋平時打車啊都好方便嘅，嗌滴滴咧可以入到小區都得。咁街市嘅話咧，就呢邊出邊門口咧就有街市啦。好多人喺度打車嘅。嗱，呢啲街市咧就平時我哋落嚟買嘢啊，買啲生活用品啊都可以嘅，食早餐啊或者食快餐啊呢條街都有。總體嚟講咧，生活成熟度咧亦都係比較高，因為佢嘅1期、2期、3期咧基本上都係啲本地人喺呢度買嘅多嘅。4期係後尾咧就係我哋港澳朋友買得多。